大家好啊，我係蘇怡啊。咁今段片呢就會同大家分享段嘅西柚嘅 slime haul 嘅。我上次去西柚呢都係4月份嘅時候啦。咁我呢排呢就考完試啦。咁我呢就去咗西柚嘅，咁就買咗啲 slime 啦。咁而家就即刻去睇下我買咗啲乜嘢 slime 啦。咁第一個就係呢個啦，Everdog slime 嘅，咁就16蚊啦。見佢幾靚就買，但係佢係會漏晒出嚟咯。我拎翻嚟嗰陣時候，即係唔知點講啦。應該係佢盒嘅問題咯。咁呢盒係透太鬼嚟嘅，咁今次都係主攻太鬼咯，咁都好得啦，同埋好靚啊，都幾好拉下但會斷咯。咁 mix 咗就係藍色嘅，佢有少少珍珠色嘅咯，呢一隻就都幾靚，布都幾大啦。咁咧第二個就係呢個咯，咁終於俾我買到呢間 shop 啦，係啊，之前都好想買，但係次次去都見唔到，今次咁啱報咗貨咯。我買咗就係拉士2盒咯，最靚係呢隻白色，另外嗰隻好似芝士色咁樣，呢個最靚，同埋好好玩啊！佢拉少少咧就已經係起泡咯，起得好犀利咯，好正呢嚿，我一定會回購啦！如果下次有嘅話。起咗泡啦，咁呢就呢一嚿啦，咁呢一嚿咧，都幾出名，我買嘅時候係拉士1嚿嚟嘅咯，呢個係啤爾啤買嘅，啱嗰嚿係啤一啤啦，呢個前呢個嚿就唔記得咗啦。咁都，我第一次買啲 slime，我估唔到啲 slime 係咁軟身嘅咯，我個人就比較中意玩硬身啲嘅，但都係唔錯啦。拉得幾好啦都，咁之後咧我就買咗2嚿呢一個咯，呢個真係超好玩啊，同埋呢嚿好平啊，10蚊，佢真係好，我係俾佢 icon 吸引咗啦，因為係怪獸大學，幾好拉啊呢嚿。係橙色嘅，咁另外呢嚿咧就係透明啦，咁佢就有粒拍紙膠喺入邊嘅。咁呢個質地唔同，呢個質地比較碎啲，同埋呢個就唔係話好好玩咯。係咯，但佢都唔錯啦。但佢有少少黐手咯。即係就呢一嚿，呢一嚿我見佢幾靚咁就買咗啦，同埋都唔貴咯，超靚啦！同埋呢個真係好好玩啊，我覺得呢嚿好好篤啦，拉都好好拉嘅。泰國入邊呢嚿算係最好玩啦，呢嚿冇記錯嘅話就係啤一啤買啦，超靚，見唔到？有啲金粉啊、金箔啊嗰啲，咁即係呢一嚿，一嚿都係透太鬼嚟嘅，一嚿幾好拉啦，但係會有少斷啦，拉法一陣。呢一個咧係俾佢個 icon 吸引到咯，
係啊，就買咗啦，幾靚嘅，加少少漸變咯，新字漸變到去淺字嗰度啦。但呢個就真係唔好拉咯，同一定要慢拉先拉到啦。真係好硬啊！呢一嚿硬得你又拉唔到啊，而且即係就最尾啦，就係呢一嚿嘅。咁呢一嚿咧個盒咧係完全爆晒啦，我已經係換咗個盒噶啦，而家呢一嚿啤埋係咪？好似係啦，但呢個就好彈啊，搞到隻嘢有啲黐手啦。佢隻色係好靚啦，藍色，所以就買咗啦。呢個咧我就麻麻地啦，咁跟住開咧就嚟呢度啦。